我哋成日都聽到句説話講敬業熬業，我覺得咧喺我哋藝術館嚟講咧，即係呢一份工作係絕對可以做到呢樣嘢，同埋有好大感受嘅。因為咧好難得咧，我哋係有我哋自己一個興趣出發，咁然後揀咗呢一個職業，而咧慢慢喺做呢個職業嘅過程裏邊咧，我哋會多咗好多咧工作嘅滿足感啊、成功感啊，同埋一種享受嗰種分享嘅過程。其實我都覺得係，因為即係讀書嘅時候冇諗過可以同連國寶可以咁近距離接觸。當年我哋做國寶嘅展覽，將《清明上河圖》由故宮帶到嚟香港，而往後《清明上河圖》亦都好似成為咗香港人生活嘅一部分。原來一個展覽係可以同香港嘅文化、將香港人嘅生活互相結合起嚟嘅。好似嗰次我哋請咗一班設計學院嘅學生啦，同我哋一齊去合作，利用虛白齋嘅中國書畫藏品去做一個新嘅展覽。咁佢哋幫我哋做咗一條好有趣嘅動畫啦。同埋做咗一本電子書，將中國傳統嘅書畫藝術咧，用一種活化手法去表達出嚟。我覺得呢個咧係我哋策展一個好好嘅方向咯。活化真係好緊要嗬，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藏品入邊咧都係一啲可能係遠古嘅文化嘅遺產啊，或者一啲可能一般人覺得比較難明嘅藝術作品啊咁樣啊，就好似我哋嗰陣時咪擺咗一個展覽咧，係我哋嘅歷史畫嘅藏品，係啲18、19世紀嘅畫嘅，我哋咪將呢種旅遊書嘅概念同展覽去結合起上嚟嘅，都可以話係用咗藝術嘅語言，又配合翻創意。去收窄咗藝術同觀眾之間嘅距離，佢哋都覺得眼前一亮，反應好好啊！我成日都覺得咧，我哋香港藝術館就好似一間學校咁樣，個展覽廳就好似學校裏邊嘅課堂，而老師佢用嘅教具教案就好似我哋策劃一個展覽嘅時候出版嘅書啦，我哋寫嘅文字啦，同埋我哋點樣去佈置個展覽嘅啲方法咁樣。咁目的咧就係令到咧啲觀眾喺睇下佢哋作為一個受眾嘅時候，點樣睇完我哋嘅展覽之後有所得着。而喺呢個過程裏邊咧，我哋自己亦都喺個教學商場裏邊有所得着嘅。係啊，你講到教書咁，而家啲教書先生都要用好多橋啦，啲學生先至即係收到嗰啲信息。啊，最近我哋呢個海上詞路嘅巡迴展嚟到香港呢一站，我哋咪專登係諗緊用啲咩橋咯。譬如我哋用咗呢個心理測驗，可以話係藝術館開館第一次，觀眾行到入嚟個展廳度，好似玩緊心理測驗咁，去理解一啲即係歷史性嘅一啲嘅展品。我覺得策劃一個展覽咧，如果能夠感動人心咧，係最好嘅。就好似當時我哋去構思豐子愷呢個展覽嘅時候咧，我哋最初冇諗過揾啲咩藏品啊，揾啲咩展品，就係想咧邀請一班豐子愷嘅擁躉，將佢哋最想同人分享最好嘅嘢咧放埋一齊。果然呢個展覽出咗嚟嘅效果咧非常之咁好，咁好多觀眾就算第一次嚟睇展覽咧，都覺得好受到裏邊嘅內容感動。呢個係帶俾我哋最大嘅滿足感同埋最大嘅一個成功感咯。其實涉及到有關文化藝術教育嘅工作咧，都係講緊人去追求一個真善美嘅。咁我覺得我哋香港藝術館咧，係唔單止咧係做緊一個視覺嘅美，體現藝術品呢一個咁嘅概念，而某個程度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升華去到咧追求緊人嘅一種心靈嘅美。咁我覺得咧呢一種咁嘅滿足感係非常之龐大嘅，所以我都好同意呢句説話，就係我哋真係唔單止係做好呢份工，而係得到一個好好嘅喺工作上面嘅滿足感。